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我要同大家講下小河同埋其他第二個家的工作，嘅職業。而家開始講。小河負責救人，嘻嘻，快啲俾我救人，一陣先。OK， 小米呢就負責寫情報，如果佢收集咗情報嘅話，叫小河去救人。多多指教。然後呢，等陣先，呢個係偶像小丸子，如果大家想睇佢表演嘅話，就可以去睇啊！哇！啦啦啦啦啦啦啦！如果喺第一個家嘅話，佢就負責救人；如果係喺第二個家呢，就佢負責送人，而且佢係救人嘅。OK， 咁呢隻狗仔都係負責救人。哇！佢係負責佢係負責送人去嘅，即係如果小河揾到人啦，跟住就抱佢上去，跟住就救佢。另外呢兩隻係保護者，如果有壞人，佢哋就會出動。咁介紹完畢，而家就睇下佢哋嘅工作啦。OK， 小米有冇任務俾我啊？有啊，遠處有個人受咗傷。我即刻救。OK， 好，我去救人啦。翹住隻腳仔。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要佢坐喺度。好啦，出發！到咗啦，要醫好佢。你搞住。我揾到傷者。多謝你救咗我。咁咩咁冷淡喎？算啦，我哋要溫柔。你真係好快手喎！咁我再俾多個啊。OK。小河，小心啊！唔係。你呢隻嘢想做乜嘢？你邊個？唔使理啦，我哋跳返去先。
先。呢度交俾我哋兩個處理。你真係過分啦！呀！兩個人合體，重拳！耶！打贏咗啦！啦啦啦啦啦！啊！弊啦，要睇下小河佢哋點啊！小河，要快啲送去俾佢哋，俾嚟到治療啊！好。多謝你哋啊！唔使客氣，你冇事就好啦。係。多謝你之前救咗我。唔使客氣。我哋都要告辭啦，你以後要小心啲啊！知道。嘻嘻，你以後要小心啲啊！知道。我哋繼續啦，呵呵。佢哋嘅生活情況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覺得有咩感受呢？歡迎留言啊，拜拜。